我同你講啊，以後喺屋企卤牛肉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再亂咁放食材啦。其實咧，你哋只要記住下邊嘅2個小技巧，咁樣卤出嚟牛肉咧就永遠冇失敗噶啦。腍得嚟咧又夠入味，最緊要係咧佢唔炸牙嘅，醬香味十足，越嚼越香。整呢個老牛肉咧，我一般都會揀牛展肉啦。呢個部位肉咧佢實淨啲嘅，整出嚟嘅滷味咧特別有嚼頭。我哋先將買翻嚟嘅牛展肉咧對半切開，咁樣啲滷水咧就可以好好咁滲入呢個牛肉入邊啦。切成2半之後咧，放入一個大盤入邊。因為牛肉本身嘅腥味咧係比較重嘅，所以我哋千祈唔好直接落鑊抽水啦。下邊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去腥嘅小技巧，揼翻一紮仔鹽，再倒啲清水入去浸過啲牛肉。淡鹽水咧可以好快咁滲入呢個牛肉入邊，將啲血水同埋邋遢嘢浸出嚟。呢一步咧唔單止可以去腥，仲可以等呢個牛肉咧食起身冇咁韌嘅。浸好之後咧就可以直接落鑊去抽水啦。再倒翻幾滴高度嘅白酒，撇一撇啲腥味。等水滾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牛肉撈翻出嚟啦。我哋記得用溫水幫佢沖翻乾淨。平時中意食滷味嘅朋友仔咧，呢個視頻一定要點讚收藏起身啦。以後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睇得翻嘅。咁樣咧就唔使再出去買啦。然後我哋再另外起隻鑊，燒一煲滾水，加翻啲蔥薑乾辣椒入去，調味咧就加翻少少鹽，1殼生抽，少少老抽，再加半碗仔冰糖入去，最後再加翻殼黃豆醬入去，增加啲醬香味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啲牛肉擺入去啦。咁我哋滷牛肉嘅時候咧，有2個地方係要注意嘅。第一咧係唔好放料酒，因為佢煮嘅過程當中咧係會發酵嘅，啲牛肉食起身咧就會發酸啦。咁第二個咧，我哋就唔好放蒜頭啦，因為蒜頭煮得耐咧係會有蒜嗰陣噏味嘅，會冚咗牛肉本身嗰啲鮮味。所以滷牛肉滷出嚟又香又入味咧，同大家推薦呢個熬製好嘅潮汕滷汁，佢入邊咧係有20幾種香料一齊熬煮出嚟嘅。一打開蓋咧，其實已經聞到好香好濃郁嗰啲香味啦。而且配料表咧非常之乾淨，用嚟整老牛肉啊、老鵝、老鴨咧都係超正嘅。佢用起身咧又簡單又方便，即使你未整過咧都可以輕輕鬆鬆咁整出好味道嘅。想試下呢個潮汕滷水嘅朋友咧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我哋冚翻鑊蓋，先用大火咧將啲牛肉滷翻到半個鐘。再轉翻細火，慢慢咁煮佢1個鐘左右。呢個牛肉滷嘅時間越長咧，佢就越入味嘅。咁我哋滷好之後咧，千祈唔好急住撈翻出嚟，等佢喺呢個滷湯入邊咧浸翻2個鐘以上，咁樣啲醬香味咧會更加之濃郁嘅。浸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牛肉撈出嚟啦。攤凍少少之後咧，我哋用保鮮網將佢捲起身，越緊越好。我哋鑊入邊嘅滷水咧，千祈唔好浪費咗啦，佢係可以留翻下次重複使用嘅。再加翻啲雞腳啊、鴨翼落去咧，一樣咁好味。全部包好之後咧，放入冰箱冷藏佢2個鐘以上，然後咧再將佢切成薄片，咁就可以擺盤啦。佢腍得嚟咧又夠入味，最緊要係咧佢唔炸牙嘅，越嚼越香，用嚟送酒啊或者送飯咧簡直係一流啊！平時用嚟招待客人咧都夠晒 face 啦。學識嘅朋友仔咧記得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最後咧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。